基本上50幾到60都可以做。冇地啊，你真係粗心大意。呢度仲有一個，你喺邊度？呢度咧就係要搏一搏佢，因為咧，如果係你做呢個全肉嘅位置嘅話，我同你講就可能做唔出，因為佢呢度有少少能力喺度嘛，靠近呢個級嘅位置其實已經好盡噶啦。但係你個往下落嗰度，仲可以做條特色額啊，帶少少橄欖黃嘅仲靚添啊！我同你講4條手鐲添啊！電水4條啊！你哋做啲大嘅山水牌啊，做啲大件嘅，做啲八簪啊，呢啲咁啊，做啲大嘅嗰啲大貔貅啊，呢啲幾百千嘅呢啲肯定有啦，工費都幾百蚊啦，我同你講啊，當埋翻個工費就得㗎啦，有啦，加工。嗱，出4條手架噶啦，成盤都係啊，條條都咁靚嗱，成本先1萬蚊，哇！呢啲貨我同你講，但係市場上面肯定大幾千要，但係唔使講咁多啊，計到3000一條俾你哋啊！我有3000啲掛件咧仲喺度起緊貨，我哋繼續去起貨，走。